咁喺呢條片裏邊咧，我哋講解一下個概率嘅加法定律。咁咧，首先我哋要釐清翻一個概念先，有一個概念叫互斥事件。咁互斥事件即係講兩個或者以上嘅事件咧，就唔可能同時發生嘅。咁呢啲就為之互斥事件啦。咁例子就好似下邊咁樣。如果我有個事件 A 咧，就係喺呢一班人裏邊咧揀出男同學。而男同學即係呢啲啦嚇，冇打呔嗰啲啦。然之後咧就事件 B 咧就係揀出一個女同學，咁咧就係打呔呢啲啦。然之後咧就事件 C 咧就係揀出一個佩戴眼鏡嘅人，咁樣咧就喺呢個情況下咧，咁就 A 同埋 B 呢兩件事件，即係揀男仔同或者女仔呢兩件事件咧，係唔會同時發生嘅。咁因為唔會有個有個人咧係同時又係男仔又係女仔㗎嘛。咁喺咁嘅情況下咧，事件 A 同事件 B 咧就我哋稱之為互斥事件啦。咁咧有啲事件就未必係互斥嘅，譬如話咁B 事件同 C 事件就係啦，揾一個女仔出嚟，同埋揾一個佩戴眼鏡嘅人出嚟。咁呢兩件事件咧，咁就有機會同時發生嘅。呢個同學就係啦，阿寶儀咧佢又係女仔，又係戴眼鏡。咁所以咧咁呢兩事件喺同時發生嘅話咧，咁佢哋就唔係互斥事件，咁我哋稱取為非互斥事件。咁點解我哋要釐清翻一樣嘢咧？就因為我哋做加法嗰陣時咧，咁嗰個呢兩件事件咧就個做法都有少少嘅唔同。咁我哋先睇翻喺個溫氏圖裏邊睇一睇翻互斥事件先。如果互斥事件咧，佢唔會同時發生嘅話咧，即係嗰個喺個溫氏圖裏邊咧，嗰兩個袋咧係完全分開嘅，唔會有重疊嘅地方。咁但係如果係非互斥事件嘅話咧，咁佢嗰兩個袋即係嗰兩個閘咧，就有機會係會重疊咗某啲嘅地方嘅。咁呢啲咧，咁呢個咧，因為佢頭先我哋講嘅，佢有啲元素係同時放咗喺 A 同 B 裏邊㗎嘛。咁樣嘅話咧，咁非互斥事件咧就嗰兩個袋就會有重疊嘅。咁我哋做加法嗰陣時咧，咁就要釐清翻呢兩個概念先。咁因為咧，如果我哋做加法嘅話咧，A 呢個符號咧係讀做可以讀意思就係畫啦嚇。咁 A 喺 A 畫 A 畫 B 呢件事發生嘅話咧，咁我哋如果係互斥事件嘅話咧，純粹將個 A 嘅概率加上 B 嘅概率就得啦。但係咧，如果係嗰個係互斥事件嘅話咧，係一個重疊嘅，即係非互斥事件嘅話咧，我哋而家就咁將 A 同埋 B 呢兩個概率加埋嘅話咧，咁佢 A and B 嗰啲元素我哋就嗰啲概率我哋會重複計算咗一次，咁所以咧就要減翻一個 A and B 嘅概率啦。以個溫氏圖嚟睇咧，就其實仲容易睇嘅。如果我哋就睇呢一 part 啦嚇。如果就咁 A or B 嘅概率嘅話咧，咁即係呢個範圍啦。如果就咁將 A 嘅概率加上 B 嘅概率，咁中間呢個部分咧就會重複計算咗多一次啦。咁所以咧，我哋就需要減翻A and B 個概率啦。咁咧就我哋用閘啦，然之後就變翻做概率咧，就可以咁樣去睇。咁有個少少總結先，嗰個總結就係如果 A 同埋 B 係互斥事件嘅話咧，計 A or B 嘅概率嘅話，就 A 嘅概率加上 B 嘅概率就可以啦。如果咧 A 同埋 B 係引申落去 A 有 N 個嘅互斥事件嘅話咧，咁計佢哋畫嘅情況都每一個情況或者發生嘅概率嘅話咧，就將每一個概率嘅全部加晒就可以啦。但係如果佢係一個非互斥事件嘅話咧，咁我哋就需要做翻個減法嘅，就好似呢條公式咁樣。咁咧，所以咧，我哋用個計個概率嗰陣時，如果你係用到加法嘅話咧，就要先思考個問題，就係佢哋嗰兩個事件係咪互斥？咁佢好似例子18.1咁樣，咁佢而家咧就話有投擲一個均稱嘅骰子，然之後咧就擲到3或者4嘅點數。
咁呢，究竟擲到3呢個點數，擲到4個點數係咪互斥事件呢？咁當然係啦，因為唔會有一個點數唔會有一面係同時印住3同埋4噶嘛。咁所以呢，個概率擲到3或者4嘅話呢，就即係純粹將3嗰個嘅出現嘅概率加上4出現嘅概率就得啦，即係1/6加1/6，就即係1/3，都完成咗呢條題目。例子18.2，咁佢一樣都係頭找一個均稱嘅式子。而家呢，佢話擲到嗰個點數係偶數，又或者細過5嘅概率。咁我哋嘅計法就我哋都要思考嘅就係擲到偶數同埋細過5，咁呢兩個係咪一個互斥事件先？如果容易啲去睇嘅就放翻落個溫氏圖去睇啦。我哋如果擲到偶數嘅話呢，我哋稱做係呢個袋啦，或者呢個閘啦，佢裏邊分別放置住就係246。擲到細過B 後邊嗰個事件啦嚇，細過5嘅概率就即係嗰袋裏邊呢，就放置住1、2、3、4、5嘅呢個袋。咁呢，我哋已經睇到呢，兩個袋同時裝住嘅就係24。咁所以呢，A 同 B 即係呢兩個事件呢，係一個非互斥事件。咁我哋做嗰個加法嗰陣時咧，我哋需要咁樣做嘅，就係先計咗嗰個計偶數嗰個概率啦，都加翻上細過5嘅概率，然之後要減翻呢偶數和少過5嘅概率，呢個呢，就即係計緊呢佢哋重疊地方呢一個嘅概率啦。咁偶數概率就當然係3/6啦，細過5嘅概率就係4/6，而呢一個佢又係偶數，又同一時間呢和係細過5嘅，咁又以元素嚟講就有2個，就即係2同4啊嘛，有2個，咁所以呢，要減翻2/6，咁咧呢個事件呢，就係最終就係5/6啦，個概率就係5/5。例子18.3，咁佢而家呢就話喺52隻撲克牌裏邊抽出一隻，咁佢係抽到係黑桃即係葵扇啦嚇，同或者傾嘅概率。咁我哋呢就又係可以列翻嗰個圖出嚟啦，或者我哋自己諗都得嘅。咁樣呢，黑桃呢就52隻啤牌裏邊有13隻，而傾呢就52啤牌裏邊有4隻。咁但係呢，有冇一隻牌係同一時間嘅黑桃又係傾呢？咁當然有啦，就係黑桃傾咯。黑桃傾，咁黑桃傾呢就係即係呢隻啦。咁呢，黑桃傾呢成副啤牌裏邊有1隻，咁所以呢嗰個做個加法嗰陣時呢，咁同一時間就要減翻一個佢哋同時發生概率嘅一個同時發生嘅概率啦。咁呢，最終答案就4/13。例子18.4，咁佢話嗰個袋裏邊呢，就放咗7個嘅黃球、3個嘅紅球、4個藍球同埋1個綠球。然之後呢，就喺個袋裏邊隨意抽出一個波，然之後呢，嗰個波係紅色、綠色紅色、藍色或者綠色嘅概率。咁首先呢，我哋要求嗰個概率嗰陣時，我哋知道個袋裏邊究竟有幾多個波先啦。咁揾咗個波嘅總數，咁簡單將呢啲數字加晒佢就知道總數啦。咁即係有15個波。然之後呢，佢每一個波都有1隻顏色嘅，咁唔會有同一個波呢有2隻顏色。咁所以呢，係紅色、藍色或者綠色嘅話呢，咁就純粹就將呢3個概率嘅總數加埋就可以啦。咁因為呢，抽到紅色、抽到藍色同埋抽到綠色呢3件事呢，係一個互斥事件嚟嘅。咁所以加晒佢之後呢，咁就係8/15，咁就完成咗呢條題目啦。例子18.5，咁佢話某個表演之後，所有嘅觀眾都接受訪問，而佢問嗰個嘅對於嗰個表演嘅意見，咁訪問咗就係有以下嘅結果。咁咧呢個圖表係點樣睇呢？就係男性中意嗰個表演嘅就有15個人，咁繼續咧，女性唔中意嗰個表演嘅就有5個人，咁樣去睇嘅呢個圖表。咁
咁首先咧，佢就喺呢啲觀眾裏邊咧，就隨意揀出一個觀眾，然之後問以下嘅概率 A part，佢問出嗰個觀眾係揾到嗰個觀眾係男性。咁首先我哋要知道究竟佢有幾多個觀眾先得㗎。咁咧就觀眾嘅總數就將啲全部數字加晒去，就即係佢訪問咗50個觀眾，總人數就係50啦。然之後咧揾男性嘅概率，男性就係呢度。咁咧就係50%15加9，咁即係25%12，好容易去睇啦。然之後咧 A2 part，咁佢就問咧佢嗰個係觀眾係中意表演嘅，中意表演咧就即係呢度咁多人，咁即係所以就係50%15加21，咁就係25%18。抽出嗰個人咧係中意佢係抽出嗰個觀眾係男性，亦都係中意嗰個表演嘅。男性中意表演就係即係呢15個人，咁所以咧佢嗰個概率就50%15就即係10%3。咁喺呢一度咧，咁佢其實咧個演繹嗰度咧，佢用咗一啲事件去表示嘅。咁咧當然啦，頭先我哋一直做嗰陣時，我哋都冇用過嗰個事件去表示嗰個概率嘅。咁但係而家都可以，即係我哋唔用呢個方法，其實都可以計到呢條數嘅。咁大家都可以放心。咁但係如果詳細啲去睇嘅話咧，咁就係咁樣啦。我叫 A 咧就係抽到男觀眾，而 B 咧就係抽到中意嗰個表演嘅觀眾。咁男觀眾咧就即係PA 啦，而佢個計法咧就係A 呢個事件嘅數目除以 S， 即係所有嘅人嘅數目啦。第二個佢係中意嗰個表演嘅，咁分子就即係 B 呢個事件啦。然之後咧分子就係 MB， 咁即係頭先所講嘅18。而佢男觀眾又中意個表演，咁即係 A 同 B 兩個事件咧係一個拼集。咁咧係交集。OK， 交集。咁所以咧就應該就係A 同 B 嗰兩個事件個交集嘅總數，咁就即係15個。B part 佢就話透過 A part 嘅結果，咁佢就問咧嗰個觀眾係男性，又或者中意嗰個表演嘅。嗱，中意係男性，又係中意嗰個表演嘅話咧，我哋喺呢度其實已經可以睇到呢兩件事件咧係一個非互斥事件啦。因為男性咧係講緊男性係講緊呢度嘅人數，而中意表演係講緊呢度嘅總人數。咁呢兩個圈圈咧其實係有重疊嘅地方，咁就係呢15個人。咁所以咧，我哋去計算嗰陣時咧，咁計算佢係男性或者中意表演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單純揾翻男性嘅概率，就即係25%12，即係 A part 嘅答案啦。然之後咧就中意嗰個表演嘅概率25%18，然之後減去翻咧重疊咗兩個圈圈重疊嗰個部分，咁即係 B part 即係 A3 part 嗰個概率。咁計完出嚟之後咧就係9%，咁咧就完成咗呢個 B part 啦。咁最後咧就都會繼續講一個互補事件。咁互補事件咧就係頭先我哋之前都講過嘅，就係同唔係一個咁嘅關係啦。如果我哋個事件係喺揀出一個男老師嘅話咧，咁事件 A 係一個揀出男老師咧，咁事件 A 派咧就即係揀到一個唔係男老師嘅一個事件。咁一般嚟講就唔係男人就即係女人啦。咁所以咧就A 派嘅呢件事件咧就係選出女老師。咁咧就如果有兩個如果我哋講緊係一個參賽者 A 係勝出，就係一個 A 事件嘅話咧，咁 A part 呢個事件就即係 A 係落敗或者打和，即係贏唔到啊！即係唔係 A 贏嘅概率咯，唔係 A 贏嘅一個事件啊！咁唔係 A 贏就一係佢輸，一係就打和嘅啫。
咁啊大家諗清楚啦，仲係打和呢個情況嘅。咁第三咧就係、如果第三個情況就係、如果喺50A 事件係講緊係52隻啤牌裏邊揾紅色，咁樣咧唔係啤牌裏邊咧就唔係紅色牌就黑色牌啦。咁所以 A 派咧，咁呢個咧就係揾黑色牌嘅就係揾緊黑色牌嘅事件。咁呢啲咧就稱之為互補事件。咁以概率嚟講咧就好簡單嘅啫。A 事件咧就係圈圈裏邊嘅，而 A 派事件咧就係 A 圈圈以外嘅。咁呢兩個事件咧，咁就已經係總概率咧就一定係1㗎啦。咁即係一個事件係只有發生同不發生嘅，就冇中間㗎嘛。咁所以咧A 派即係不是 A 嘅概率咧，即係 A 唔發生嘅概率咧，就係將1減翻 A 發生嘅概率就可以啦。咁反之亦都係一樣。咁啊例子18.6，咁咧佢而家講緊嘅就係阿偉輝喺個測驗合格嘅概率就係0.74，咁問佢唔合格嘅概率，唔合格嘅概率就即係1減合格嘅概率，咁即係1減0.74就即係0.26，咁佢唔合格概率就係0.26啦。以個溫氏圖嚟講就係咁樣。18.7，咁咧例子18.7。咁佢話某個盒裏邊咧有4個嘅原味甜圈，即係呢啲好似冬甩咁樣啦。然之後咧8個嘅朱古力甜甜圈，同埋7個草莓甜甜圈，仲有5個嘅榛子甜甜圈。咁佢而家就隨便揀一個甜甜圈出嚟，問佢抽出咧就唔係朱古力甜甜圈嘅概率。咁首先個總數咧就係4加8加7加5，就即係24個。然之後咧，不是甜甜圈嘅話咧，咁當然我哋可以不是巧克力甜甜圈嘅話咧，咁啊即係1、2、3呢3個情況。咁啊當然我哋可以用個加法啦。如果我哋簡單少少用個減法嘅話咧，就將所有嘅可能性減翻抽到朱古力甜甜圈嘅嗰個可能性都得嘅。咁所以咧就不是巧克力嘅咧，就將嗰個概率就係1減翻巧克力嘅概率，就即係1減24/8，咁即係2/3啦。例子18.8，咁以下就一個棒形圖咧，就表示100個學生最鍾意嗰個電影嘅嗰個種類。咁咧就每人淨係可以揀一種嘅電影嘅啫。咁呢度有5種嘅電影，而分別嘅人數咧就表示咗啦。然之後 A part 佢就話喺呢個學生裏邊隨機揾出一個喺呢組學生裏邊隨機揾到一個學生，問下邊嘅事件嘅概率。A part 咁啊，佢中意喜劇呢度，又或者動畫。咁咧咁呢度咧係喜劇或者動畫嘅話咧，咁我哋先諗一個問題就係，咁究竟存唔存在一個同學咧，又同時又中意喜劇同埋動畫嘅咧？咁因為佢係一早已經講咗，每一個同學淨係可以揀一款嘅一種嘅電影嘅啫。咁所以咧就唔會有呢個頭先我啱啱講嘅情況嘅，即係唔會有一個同學同時都中意晒呢兩款嘅電影。咁所以咧，中意呢兩款電影嘅，或者所有每一款電影嘅都係一個互斥事件。咁互斥事件嘅話咧，咁個畫嘅情況嘅話咧，就簡單加法就可以啦。咁啊將喜劇嗰個嘅電影啦，就即係呢個係26啦嚇。然之後咧就動畫28%加埋佢，咁就可以啦。咁化字最簡咧就係50%27。咁第二個咧就佢話選出嗰個學生佢最愛嘅電影種類，既唔係喜劇又唔係動畫。咁如果係咁樣嘅話，我哋用減法去計就應該容易啲嘅。佢又唔係喜劇又唔係動畫，咁我哋咧就將1減翻喜劇或者動畫，1減翻喜劇或者動畫。咁喜劇頭先講咗咧就係26。然之後動畫咧就係28，或者即係直頭係 A part 嘅答案啦。咁我哋咧就將1減翻 A part 嘅答案，就係佢既又唔係喜劇又唔係動畫嘅概率啦。